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到開箱嘅環節啦。今日咧，我就買咗一個比較少見啲嘅顏料，就係岩彩啦，買一 set 嘅岩彩。咁乜嘢係岩彩咧？顧名思義咧，就喺唔同嘅岩石開採出嚟嘅顏料啦。次咧我就買咗呢一個 set。咁岩彩咧，佢就分唔同嘅粗幼嘅。咁我而家就買咗最幼嘅600目，係啦。咁我就買咗呢一 set。咁我哋喺邊啲地方會見到佢哋咧？就好似敦煌嘅畫，喺啲壁畫啊。所以咧，佢就可以經歷咗咁多年啦，佢都仲係保留到佢嘅顏色。雖然有啲係風化咗嘅，咁理論上咧。用呢個岩彩咧，因為佢本身一啲天然嘅岩石啦，又或者係土壤啦，跟住去磨碎佢，跟住再用膠水啊嗰啲整上去嘅，咁佢就可以 keep 好耐。理論上啦，實際上應該都係其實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應該係會用到呢一 set 嘅顏色嘅。咁樣呢個岩彩咧，佢用嘅咧就唔係用水嘅。唔係好似水彩咁樣嘅，咁佢咧就係要用呢個明礬同埋明膠溝出嚟嘅。呢個其實明礬嚟嘅，佢黐錯咗。明礬同明膠啦，混合而成咧，咁佢就會整咗支膠水出嚟嘅。咁我已經事前已經溝好咗啦。咁今次咧，因為我先前買咗好多呢啲色紙。未用晒，咁我今次咧就會試下畫喺上面嘅，會畫茶花嘅。點解係茶花？因為佢大面積啲個花，我覺得會簡單啲。咁我今日畫咧就係香港茶，呢個咧就係香港嘅原生物種嚟嘅，喺1849年咧先至俾一個駐英軍嘅上校喺而家嘅太平山河谷嗰度發現嘅，佢就話咧佢應該係櫻桃紅色，容易辨認啲嘅。但我而家呢個咧係冇櫻桃紅嘅，咁我就紅珊瑚同朱砂。咁樣點樣去做佢嘅深淺度咧？咁佢應該係兩隻顏色係唔可以 mix 埋一齊嘅。咁我睇翻網上啲人講啦，就話係要逐層逐層咁樣搭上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開箱試下點樣去畫啦。因為我個背景咧，我係想用藍色嘅，想用呢隻石青嘅，所以我會想試下挑戰佢連呢啲線啦。我見人哋咧就係用啲墨水嚟畫嘅，我想試下今次用石青可唔可以做埋嗰個線。基本上溝咧，呢啲就唔係普通嘅紙嚟，呢啲係可以俾人做溝色嗰啲紙，佢有陣蠟啊膠啊嗰啲係表面嘅，咁樣咧水彩油畫都用到，咁我諗呢一個咧都應該用到嘅。攞少少出嚟先，佢係磨到好碎啲色粉嚟嘅，基本上咧，你見到其實咁樣都係好似呢個 dry pastel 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想將佢變做 brush 可以用到嘅情況下咧，咁我預先溝好咗膠水咧，倒落去就應該係噶啦。比例方面咧，要試下先，我都係第一次用。點解我會想買呢個顏料咧？就因為我上年咧去咗敦煌旅行，好好奇佢用咩畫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又見到佢真係可以 last 到好耐嗰啲顏料，雖然佢已經開始風化啦，已經甩色。咁但係咧，始終係一個傳統嘅材料嚟嘅，咁我好想試一試。咁其實而家溝咗之後出嚟咧，我覺得都有好有 oil 嘅感覺。嗱，點解要用呢個膠水同埋明礬咧？咁理論上就係令到，因為佢本身係礦物嚟噶嘛，佢係唔會有任何黏性。你頭先見到佢一堆粉狀嘅物體啦。當然，如果你係
冇磨得咁碎嗰陣時，佢應該會有啲粒粒嘅形狀咁樣嘅。咁就方便佢咧就冚喺上面，我都 OK 喎，呢隻色真係唔錯。係啦，就方便佢黐喺上面就咁。明礬咧就應該咧係做一個固色嘅作用嘅，唔錯唔錯，我幾中意隻色。OK 啊，咁當然啦，係可以再幼細啲嘅，咁但係咧我目前咧就淨係得呢支筆，咁我就費事攞支幼啲噶啦，反正都係嘗試下首先。咁佢而家咧就已經結咗啲，我覺得。如果再稀啲就應該溝多啲膠水，但我覺得而家都還好。係啊，捆咗條邊先。點解會畫原生嘅呢個茶花咧？因為其實我一直都有畫一啲香港本地嘅物種嗰啲嘅，雖然都1-2年前啦，對上一次畫都已經係咁，但係諗住今次機會難得咧，就試下畫下花。香港嘅花咧，我應該係未畫過嘅，先前咧都係畫啲動物啊同鳥類。佢有啲唔好咧，就會彈咗出嚟，咁我可能慢慢或者陣間冚咗佢。好，畫埋呢條線先。我希望陣間咧，我個背景咧係用呢個青金，唔係呢個石青嘅。我見到有啲人咧係會黐金箔嘅，咁但係咧可以下一幅畫先。我今次呢幅畫咧，我都希望係主題咧，全部都係用佢呢個嘅岩彩嚟畫嘅。咁另外咧，可能敦煌嘅壁畫大家應該都唔好少留意啊，但係講唐卡咧，大家可能會明白啲。唐卡咧嘅顏料咧，即係起碼我揾到嘅資料啦，佢都話咧係用岩彩嚟做嘅。已經開始咧感覺到咧，佢已經冇一開始咧咁 liquid，而家佢開始乾，我覺得已經。但係溝呢支膠水有啲麻煩，即係我如果之後玩咧，我可能都會買啲現成嘅。好，咁我已經畫好咗個底啦。咁理論上咧，佢乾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唔可以再更改佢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就畫咗個花，咁我就用紅珊瑚。雖然咧，我就應該做唔到佢本身嗰隻桃紅星咁 sharp 噶啦。嗱，每支羹咧，因為佢咧都會黐咗支羹度嘅，我會奉勸大家，所有顏料一樣，會有其他顏色嘅話咧，抹咗佢先。雖然我應該做唔到桃紅色噶，但係咧我又想要少少粉紅色嘅，睇下咩情況。呢隻佢話係紅珊瑚啦，但我覺得咧佢有啲似人嘅皮膚嗰啲顏色嘅。咁畫嗰陣時咧，大家就留意一下，你如果開風扇咁樣咧，你就千祈個風口唔好對住佢哋，因為咧佢始終都係粉嚟嘅，咁就你唔想執屋嘅話就係啦。如果咪到佢都好難清洗。呢隻咧就係朱砂，呢隻朱砂就係我都係第一次見粉狀嘅朱砂，幾靚。因為睇翻咁樣啦，我覺得係溝咗膠水之後咧，佢係會深色咗少少嘅。但係乾咗之後咧，都係要時間去等一等，睇下咩樣。我今次會希望溝多少少膠水，咁佢 liquid 啲咧，咁我應該會容易做啲嘅。如果啲膠水長期唔用咧，所有膠水都係你長期唔用咧，你都係要搖一搖佢，搖勻佢先嘅。咁而家咧就見到有啲似皮膚嘅顏色，但我覺得太結啦，加多少少。我覺得膠水溝加呢啲樽係幾好用嘅。應該咧佢就唔可以 mix 埋一齊嘅，mix 到少少咯，唔多。我做咗個底先，趁佢好似鼻涕啊。咁理論上咧，佢唔同嘅溫度啦，唔同嘅濕度啦，佢個
配方比例，同埋你用喺唔同嘅地方咧，佢都會有佢個比例都應該有啲唔同嘅。我覺得呢個咧應該要加翻啲暖水去開翻稀佢先，因為我頭先溝嗰陣時有啲事耽誤咗，咁佢咧就俾我溝嗰陣時咧就結身咗少少，你睇下而家補唔補救到先，搵熱水睇可唔可以化開佢先，好似都還好還好。我哋再試下先，本身有嘅情況下加其他色。佢其實係兩個色粉去 mix 咗少少，mix 埋咗少少。但我覺得如果要做層次嘅話，佢應該都係要分兩次嘅。我哋見到其實係溝唔埋嘅，佢係啲唔同嘅色粉咯，唔可以好似水彩咁 blend 埋一齊嘅。小範圍都可能都好啲，而家大範圍你就見到啦。其實一粒粒嘅，咁唔緊要啦。佢而家呢隻變咗就唔係香港茶啦，就變咗另外一隻色。呢個咧係一個佢哋已經係 default 係最 common 嘅 set 啦。咁我為咗方便，因為佢每隻顏料咧佢都唔同價錢嘅，可能因為礦物嘅稀有度啦，或者佢製作嗰陣時個麻煩程度啦。我覺得而家我今次其實水太多，你見到個底咧唔同嘅色。亦都有可能，因為頭先藍色係一個小範圍咧，而我哋而家咧係做一個大範圍嘅，所以佢水分嘅變化呢張紙度就好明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想做呢個花心嘅地方啦，佢最上面咧嗰啲花粉咧係我想會用黐黃呢隻嘅，咁但係下面淺色啲咧，我就試下用黃玉嚟睇下係咩色。佢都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嗰個粒狀咧係明顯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咧佢所有呢啲都係佢聲稱啦，係師傅人手打磨嘅，咁好難去控制大家係咪真係咁細啦，嗰個細緻啦啲粉。咁有啲人買到翻去咧，我會見到佢哋自己咧會搵個模咧，自己再中碎啲嘅。咁好明顯我就冇做呢樣嘢啦，但其實都幾有特色。你會見到佢咧，藍色好明顯就非常之細緻啦。你黃色佢啲粉咧冇咁細緻嘅情況下咧，佢有少少凸氣咁樣啦，做咗好多唔同嘅感覺。我覺得朱砂佢都係磨得比較細緻嘅。啲顏色嗰個 texture，而呢個 texture 好特別，佢主要係唔反光。你見到呢啲咧膠水咧，佢整咗水之後都有少少反光嘅，但係佢而家呢個咧係唔反光，好啞色咁樣。咁呢個紅色我哋就做翻啲深啲嘅花啦。哇，好紅，好紅，但係好靚喎！呢隻紅色好紅，但係好靚。我覺得我應該直接，佢已經唔係香港茶啦，已經唔係透紅嗰個 feel 啦，直接係茶花算啦。樹葉方面呢，我會想用呢一個嘅孔雀綠，孔雀綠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就已經畫咗個主體啦。咁頭先咁溝完啦，雖然話呢啲顏色應該唔可以 mix 埋一齊嘅，咁但係咧深刻我又真係有成功可以 combine 到啦。呢個深啡色啦，呢邊呢一個啡色同埋岩黑咧，佢深刻又 mix 到喎，但係咧佢紅色同紅珊瑚咧就唔係咁成功，一半一半啦。
咁而家咧最尾咧就諗住用翻呢個石青咧，就做翻一個藍色嘅地。噔噔，咁而家就已經完全上好晒色啦。咁佢而家係未乾嘅，但係咧佢未乾嗰個情況下咧，呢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係膠水嚟嘅，佢未乾咧，佢唔好似水彩咁，我唔同方向咧佢會滴落嚟。OK，咁而家咧佢呢度仲係令面嘅情況咧，我就覺得有啲似瓷磚嗰啲嘅，但係即跟呢啲已經乾咗噶啦，係啦，乾咗嘅，即跟綠色嘅呢個地方，你而家見到呢個位咧，即跟，因為佢係一啲粉狀嘅嘢嚟嘅本身，咁佢畫咗上去之後咧，佢都係會有少少呢個粒粒嘅感覺，我覺得佢幾得意。我會等佢乾咗之後，啡色呢啲都係喺度，啡色對未對到焦，啡色啲地方都係，我覺得佢會比其他嘅 material 咧，佢會多咗少少立體感。咁我哋咧就等佢乾咗先。咁目前嚟講啦，如果係相對，因為佢都要溝呢一個膠水嘅，溝 media 嚟講咧，我覺得岩彩係 user friendly 過油畫嘅，因為你見到啦，呢度咧頭先畫嘅時候咧，可能佢薄啊，佢已經開始乾啦。而油畫即使我唔溝 oil，我係溝 thin 啊嗰啲，一嚟去難聞，對身體唔好啦。二嚟，即使你溝 thinner 咧，佢都可能要等一兩日先乾嘅。咁如果相對起呢一個岩彩嚟講，我覺得呢一個會比較好啲，因為佢會快乾啲嘅。經過咗一兩個鐘嘅等待之後咧，佢就已經係完全乾透咗噶啦。撳落去咧冇事。咁調轉幅畫啦，佢都冇任何嘢跌翻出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喺呢邊咧後期咧，我就重新加咗膠水，因為溝得唔夠，就結啲嘅膠水。咁如果我即係佢個膠水個稀結度咧，係會有分別嘅。你見呢度係結啲嘅膠水啦，呢邊就係稀啲嘅。咁可能佢嗰個黏附佢嗰個粉嗰個程度唔同啦。咁同埋佢乾咗之後咧，呢邊你會見到咧，即根咧係會有啲點點咁樣，好似滲咗少少砂糖喺上面。我覺得呢個係幾有趣嘅，同埋就會好似 oil 咁樣咧，佢會有少少不足呢啲。咁可能咧，下次咧就盡量做翻平均佢。咁相對而言咧，我覺得呢一個開水係幾成功嘅，幾好玩。我下次咧就會試下畫其他嘅嘢。好，咁我哋就下次見。中意我睇唔同嘅開箱顏料嘅話，歡迎 like and subscribe。咁我哋就下次見，拜。